大家好啊，歡迎返嚟我嘅頻道。我哋今日不如試下一個鹽焗跳螺啊，好好味㗎。今日我喺街市見到有好靚嘅跳螺，唔係成日有㗎。今日材料好簡單，我哋係跳螺1斤，粗鹽1包，五香粉1包，就係咁多啦。如果冇跳螺，可以用其他螺代替㗎，例如東風螺啦。啲螺返到嚟之後，我哋可以用粗鹽加水去清洗佢，中途仲可以加啲花雕酒辟一辟啲味，然後浸佢半個鐘至到9個字。我哋準備一個砂鍋，加啲粗鹽落去，慢慢燒熱啲鹽，然後加少量五香粉，再撈勻佢，少少就夠㗎喇。加熱嘅過程會慢慢聞到五香粉嘅味。我哋而家可以將啲跳螺擺落去啦，東風螺都得嘅。我哋可以加啲花雕酒，花雕酒會蒸發，令到佢蒸熟佢入邊啲肉，同埋會添個香味嘅。我哋用2蓋仔就 OK 㗎啦。我哋而家冚蓋，將個火調到中火，慢慢加熱，等佢10至15分鐘。你睇下，完成啦，好簡單嚟。小心個煲好熱㗎，你哋喺屋企試下啦。鍾意呢條片可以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，多謝你啊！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